嚟到啦呢個地母元君廟啊，咁啊穿過去咧，又繼續上山。上到嚟啦，即係呢個平地咁啊，一個中途站。咁佢有幾條分岔路嘅，由呢邊啦，咁啊跟住呢邊啦，同埋咧呢度上面。咁我頭先咧咁啊，即係上網睇過見啲舊嘢乜嘢嚟嘅咧？原來咧係一啲即係航空導航反射器啊！喺呢邊行出嚟啦，咁啊，哇，有一個好正嘅地方俾大家睇下。佢咧呢度望到跨灣大橋同埋將軍澳嗰邊。除咗呢邊有個嗰啲反射器啦，原來呢度上面啊都有個啊。呢度再高啲咧，望落嗰個跨灣大橋同埋呢個將軍澳啊。呢度咧都幾得意。呢度落少少山啦，跟住咧又去翻前面，又再上翻少少山。今日係除夕，咁啊預祝大家咧新一年有一個新嘅開始。